做咩跟住我？平時西貢見到嗰啲咯，好大隻，跟住佢走。都唔對入嚟係維護啊！好密麻麻，師傅。哇！唔好行過嚟得唔得？我有啲密集式恐懼喎，其實。我走近。哇！佢會喺我頭頂屙屎嘅。完全估唔到一入嚟已經俾佢震懾住嘅。有啲恐怖啊！講真。呢度咧絕對唔可以餵雀仔嘅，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似佢呢度。做咩跟住我？好跟住我啊！佢仲要加埋啲咁獵奇嘅音樂，啲 BB 仔又遠離呢隻雀，點解咧？因為佢會係咁播。喂，唔好。我唔行啊！周圍都係雀啊！屌咁撚多雀嘅。點解有條咁嘅路嘅？喂，好驚啊！喂！喂，做乜嘢啊？呢度哦，佢會分開嗰啲唔同嘅動物。呢隻係鴨嚟嘅。咁高度嘅喂。OK， 食咗啊！周圍都有閘嘅，真係唔係講笑。呢個動物園咧，成日周圍行下都有啲嘢喺隔離。咁有隻黑面蚊嘅雀啊，跟住有啲紅色嘅咁嘅殼啊。哦。呢隻馬騮會咬人嘅。呢隻馬騮會咬人嘅。我嘅馬騮。天羅地網。我唔夠。啱啱出面堆雞都有毛。可能有教過佢咯。鬧完啦，得個籮柚俾你睇啫喎。咩啊？佢個頭嗡咗過嚟啊！我頭嗡咗。嗡咗落去咯，後尾得個籮柚。喺，哎呦！佢求偶啊！係啊！哇！千眼邪教神。哇！佢好霸氣喎！你睇下佢條路係佢行晒嘅喎。呢邊冇你嘅。佢係咪叫我走啊？要？唔係啊。佢啱啱可能覺得啲人好煩，所以叫佢走。我冇，我餵佢食嘢。我行唔到過去，要兜路啊！佢霸住咗，其實講真。走啦，我哋。呢度。佢真係唔理呢啲糧。佢哋度度都裝咗你條路啊，好燥喎！唔同派系之間嘅戰爭，好似佢個籮柚咧，好燉，好可愛。呢白色溫柔啲嘅應該。嗱，你對住佢，你要耷低個頭，耷低。對唔住，對唔住，走緊。有冇人知點解孔雀咁串嘅咧？其實估唔到入嚟係維護啊！講真，啲龜勁似嗰啲咩動物傳心師俾隻玩具龜去傳，勁 hea 個樣。哇！行落嚟喎，行咗落嚟。佢哋受到驚嚇嘅時候，會唔會一直驚嚇嚇出世？小
火車咧就要另外俾錢。雖然佢同門票嘅價錢差唔多，但係我覺得係值得去玩嘅。因為咧，其實佢用電力驅動嘅，但係佢都盡量模仿翻蒸汽火車嘅感覺俾你啊，簡直情緒價值滿滿啊！呢1000yen啊，抵俾啦！咁坐完小火車咧，隔離就有啲雀鳥嘅表演嘅，咁我覺得係好值得去睇嘅。其實ますので、皆様しまいうまく飛ぶことができませんでした。ですが、頑張って練習を重ねることで、今ではここまで空を飛ぶことができるようになったんです。とても咁佢好過癮嘅，佢啲雀咧就係咁喺你身邊飛嚟飛去咁樣。しています。さあ、こちらのハリスホーク、先ほどですよね。鷹とワシの違い。それは翼を広げた時の大きさの違い。ここで。ここでフクロウのことやんばるの森の咁突然嘅，それではここでかっこいいフライトを披露してくれましたハリスホークの最後佢就會俾你睇下係咁喺你隔離飛嚟飛去嘅嗰隻嘢嘅樣。咁其實你係睇到佢眼神係有一團火喺度，佢係好驕傲嘅，你睇得出。咁喺佢隔離有個小熊貓館啦，咁你入到去買張券之後咧，就可以去餵佢食蘋果噶啦。食唔到啊！同埋我覺得都算係好近距離去見到呢啲小熊貓。咁我哋意外揾咗一間係老夫婦經營嘅一間鋪頭咯。我去日本好中意呢啲有一對夫婦經營嘅鋪頭，我覺得呢啲係特別好食嘅。通常呢種自家經營嘅鋪頭都係慢工出細貨，同埋大件夾好食啊！你睇下佢啲芡幾大粒，沙煲咁大嘅拳頭。我真係第一次飲咁多料嘅麵豉湯，只不過地方真係隔涉咗少少啊，咁就可以自己衡量下啦。咁嚟到海洋塔，我哋係買咗分 pass， 你就可以喺呢啲機度嘟一嘟，咁就攞到飛嘅。恭喜你啊，可以入得啦！就係有嗌嘅頭就好靚嘅沖繩個海真係。啱啱俾人嚇完，依家嚇翻人。如果你都中意我嘅片咧，唔該訂閱我同 like 我啦，唔該你，拜拜。